慧香，你喺邊啊？好肚餓啊！成日都冇食過嘢啦。你躝咗去邊啊？孟波生日啊！我生日？哎呀，真係凄涼啦！生日都冇嘢食嘅，半塊咋？慧香，慧香，你死咗喺邊啊？生日快樂！哇！肥婆奶奶，你話原來今日咁多女仔記得我生日㗎？媽媽，我幾時追過你哋啊？你自己諗幾時追過你哋啫？唉，算啦，唔諗啦。唉，好肚餓，食蛋糕先。唔得，要俾我哋綁住，然後餵你食。係啊。好，嚟啊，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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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唉，好肚餓啊！喂，你近視㗎？個嘴喺呢度啊！你就近視啦，我哋全部你都未見過㗎。係啊。咁今日你哋又同我慶祝生日？你捉咗我哋啲男朋友同老公，我哋嚟報仇㗎！嚇！打佢！唉，唔好啊！快走啊！你走啊！追佢啊！唔好走啊！你聽我講啊！哎呀！哎走！去！打佢啊！咪話！放低武器！放啊！生日快樂！咦？啊，慧香，你喺度搞咩啊？呢班女仔啊，想殺我啊！你揸住支槍就話佢哋想殺你，你玩咩遊戲啊？咩啊？孟波，你一個嚟，呢個邊個嚟㗎？救命㗎你！佢死人孟波！我憎死你啊孟波！我要同表哥坐富貴院去度假。慧香，都係你班死八婆。係英雄就唔好用槍。好，俾啲厲害你哋睇下。